幻想下5萬係咩概念？你平時用緊1000嘅微針已經係最頂㗎啦，出邊普遍係700微針嘅，你用緊佢幾多倍啊？5萬係700嘅幾多倍啊？當佢5000啊，1000倍啊，10倍。係啦，1000嘅50倍啊，即係5平時500嘅500嘅2000倍啊，係啦，500嘅2000倍啦，咁你幻想下係超集中㗎啦，500好攞隻1000倍係嘛？500係咪1000倍啊？咪好多啊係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啊嚟攞個手出嚟啦！啱啱你話俾我聽，1000係1000咪50咯。哦50 OK， 500嘅1000倍啊！好啦。呢個係5000啊！哇，痛都唔知落我度。嗱試下5000係咩效果？我都想試喎，我都冇乜試過5000喎，老實，我都好奇喎。我試下先。喂，好濃嘅喎！哇！唔怪之用埋心口啊！佢話咧係啊，翻譯提我啊，佢話咧呢一款咧，哇！佢話呢一款咧，咪住先，即刻踩喺隻手臂度先。佢話呢款咧係可以用埋喺身體啊。佢話你如果係背脊或者心口有痘痘啊，背脊或者係哇好有感呢個真係，背脊或者有好定係拍好啊？拍係最好嘅，我見到人話係啊，佢拍啲針入去嘅，係啦。嗱，我見到咧呢度係寫住嗱，姐姐提我啊，佢話喂呢個唔止用喺塊面㗎，但係佢呢個佢係5萬咧可以用埋喺身體啊，因為身體係啦手臂，因為哇係好有感喎，5萬針好似人哋萬馬奔騰喎，正唔正？好正喎！而家係萬馬奔騰喎，我話樣嘢俾你聽啊！冇錯，估到你知呢個時候如果再咁捽咧，會再痛啲㗎，變態啊呢條係啦，你頭先搽邊隻手啊？呢隻，我搽呢隻，跟住嗱嚟啦，萬馬奔騰啦！嗱，呢一個你唔係普通人啊，即係如果你冇任何呢啲問題唔使買啦。老實講嗰句，我今日嚟點解我第二、第三標就做佢咧？我做好多 product 我都唔做字咧，因為我係為咗呢一個產品，我係為咗呢一個產品，因為呢個只係醫美院線可以賣，平時買唔到，所以我單衝呢一個啫。嚟啦，關鍵字啦，呢個好抵啊 Maggie 呢支唔係集中咁簡單，佢呢個可以集中，佢都唔係佢意思話呢個係可唔可以集中搽？可以。佢問係咪淨係集中？我呢個唔係集中。如果你塊面個範圍好大咧，你就即係有問題嗰個位搽有問題。佢呢度寫住嘅呢一款咧係你可以邊個位越嚟越犀利咧，你就要加強。咁冇問題嗰啲位咧就輕輕帶過。冇問題嗰啲位就輕輕帶過，有粉絲有問題啊？你幫我睇一睇問題。好，係啦，有冇問題先？明唔明？有冇粉絲先？有冇粉絲有興趣呢個 product先？有冇粉絲？我而家已經好心動啦，我好心動有興趣啦，因為我想減價俾你哋。有冇粉絲好心動先？啱啱15000，我哋做緊458蚊，有7支。為到幾十蚊一支啫，我想係呢盒嘢係要過千㗎，但係醫美診所係賣緊5000幾蚊，有冇人有興趣先？如果我話俾你聽，我幾百蚊幫你哋搞掂，我而家即刻再減。如果我話俾你聽，我幾嚿水搞得掂，有冇人有興趣先？我睇下先，係啦，同埋咧呢一支你要記住啊，我哋啱啱我知我哋啱啱我知7支嗰支咧係得2mm嘅啫，得2mm嘅啫，2 ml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呢一支咧係去到4.3啊。個原因係咩咧？呢一支要去到大範圍啊，即係面你老實講嗰個，我買得呢個療程啊，我一定係大範圍啦 ，Kelly。我呢一支都未必搞得掂啊，佢所以去到咧已經係醫療級㗎啦，去到醫美診所先可以發售嘅原因就係佢去大範圍幫你去改善，大範圍幫你改善，唔會出粒粒，唔會出粒粒。係啦，你幫我睇下問題，好多問題。希希啊，阿 Kelly 頭先嘅意思咧係話，如果你哋咧買夠4盒咧，有一盒等於送，係因為其實你哋只要買夠399蚊，你就會得到1盒面膜。
佢唔係淨係買嗰盒面膜送嘅，你可以買其他嘢，你可以買爽膚水，總之你夾咩叫夠哦唔好意思399，跟咩住就會有一盒。叫咩叫係啊？即係每4盒，因為啱好滿咗3嚿水啊嘛，滿咗399啊就會有得送㗎。咩叫好壞啊？你皮膚有冇咁差啊？要皮膚好差先玩㗎喎，呢個好貴㗎人哋唔好嘥咗佢啊嘛。我哋冇啦，呢個得100盒咋，得100盒咋，所以我哋攞嚟做福利標啊！睇下先係咪勁痛嗱？老實講嗰句啊，你如果皮膚越爛咧，係痛㗎，係痛㗎，即係你唔好諗住唔痛一定㗎。有問題先即係用㗎嘛，呢一定有問題先用嘅，即係好似喺醫美診所做緊微針㗎啦，做緊微針㗎啦。咁但係你話唔係喎 Kelly，頂唔到，少少痛都頂唔到嘅，其實搞唔掂，因為去到5萬，我冇可能話俾你聽唔痛，即係冇可能話俾你唔阿蘇痛。問你係咪如果搽15000嗰支，使唔使停嗰啲美容機？你搽要完嗰日唔好用美容機，唔可以，嗰日唔可以，萬馬奔騰啊！萬馬奔騰啊！想喺度哇10000萬馬奔騰咁樣吉你㗎嘛，係啦，用完會唔會甩皮？唔會，佢係微創㗎。佢係用微創嘅方法去幫你，係而家啲唔甩皮㗎啦。佢唔係用酸啊，嗱，以前舊嗰個咧點解會甩皮咧？佢係用酸拿走你皮膚，令到你個角質層越嚟越薄。但係微針係愛嚟做咩嘅咧？先破壞你表面嘅組織，跟住後修補。咁但係點解？我而家用海藻微針咧，唔同出邊診所用微針咧，真係見到窿咧，因為出邊診所嗰啲咧，而家發現咧好多人會有感染啦。而家嘅技術根本就唔需要有再有傷口啦，就好似我哋有日賣超聲刀咁啦，我哋係會隔山打牛噶嘛，啪啪聲咁打落去，你會見到過晒底，但係個表面係唔會受損嘅。係簡單啲講啦，唔傷到你表面嘅我哋叫咩？屏障唔會傷到你表面屏障，先係可以保護到你。只要你諗下，你有傷口，你有機會愈合唔到。好多人咧出邊做微針咧，佢哋如果有嗰個疤痕增生咧，超大鑊。我同你講超大鑊，但係我哋呢款唔會喎，安全好多喎。啱啱有粉絲問背